上次出完 post 帶老豆老母去遊輪，大家反應好熱烈，仲有人留言。我老豆又係一直好想上遊輪，似乎老豆們對遊輪係有份執着嘅。我嗰次咧就偷偷地喺泰國搞晒所有嘢啦，翻到香港同佢哋講，喂，過大海啦，就出發，都冇呃佢哋嘅。呢個的確係大海。日本嘅，哇死啊！佢哋呢架係我哋架船，喺香港就冇講，中途落咗沖繩同埋石垣2日。すごいね，跟すごい呢嘅係我哋間房，日日望住呢個景，我打稿啊、化妝啊同老豆睇先都喺呢度進行。羨慕啊咧，我都好羨慕我老豆咁出色嘅 Sugar Daughter。原本以為6日都喺架船，佢哋會悶，點知佢哋日日玩到凌晨1點先肯翻房。首先呢度真係好多嘢食，由朝食到晚。呢條友12點幾都仲拎緊 pizza 食，然後有無窮無盡嘅室內外活動。除咗日日睇住個 app 望住嗰日幾點邊度有咩活動之外，我哋最中意去玩碰碰車，同埋室外扎 Gucci， 帶推埋呢個北極星喺高空上面睇晒成個船景。成個 trip 最滿足，除咗係老豆夢想成真，係見到老豆老母全程好似變翻小朋友咁樣玩得好開心。細個係佢哋帶我去玩，大個咗就變翻我帶佢哋去威。有時去邊其實唔係重點，喺沿途上一家人喺埋一齊先係最開心。如果你都想同屋企人上遊輪嘅，留言俾我啊！